各位街坊注意啦，老人家經常講嘅三伏天唔補啊，入秋之後會增加好多煩惱嘅，所以每年到咗三伏天啊，我都會一個禮拜煲幾次呢個四神排骨冬瓜湯嘅。咁用嚟煲湯嘅排骨究竟係先飛水定係直接落鑊煲呢？好多人都知啊，三伏天飲四神湯勝過一堆滋補靚方嘅。如果你經常熬夜啊，小脾小胃經常都係唔好嘅，一到夏天濕咩氣特別重嘅，成個人攰賴賴嘅。咁呢個流傳百年嘅四神湯啊，記得認真收藏好，多啲煲嚟飲啦。我哋先嚟睇下呢碗湯嘅主要食材啊。首先準備2毫子1斤嘅冬瓜，記得唔好去皮，切成細塊備用。再將6蚊1斤嘅排骨啊，斬成細件。重點嚟啦，排骨千祈唔好直接落鑊飛水啦，唔係嘅話啲鮮味同埋營養都會流失晒㗎。我哋只需要放少少嘅鹽同埋1殼嘅生粉。咁生粉嘅吸附性係特別犀利嘅，佢可以將排骨裏面啲雜質同埋腥味去除得乾乾淨淨。跟住用我哋發財嘅小手啊，反覆咁抓佢幾次啊，再用清水清洗乾淨就得啦。都話點紅心係情分，唔點紅心係本分。咁有緣刷到呢個視頻嘅，咁就是但幫我點翻一個啦。等小弟欠大家一個大人情，唔該晒大家啊！將排骨撈出嚟，瀝均水分，煮入砂鍋裏面，放幾片薑啊，再加入茯苓、芡實、蓮子、淮山，一次性加滿珠江水啊，冚蓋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煲翻佢59分鐘啊！啱先用嘅呢就係我哋老師傅流傳百年嘅四神湯料包啦。配料表非常之乾淨，大人同埋細路仔啊可以放心用，特別係老人家同埋細路仔啊，夏天容易出汗嘅，晚黑瞓覺舔瞓都瞓唔安樂嘅。呢個湯啊，記得多啲煲嚟飲啦。跟住倒入呢個切好嘅冬瓜，繼續煲佢10分鐘啊，調味加啲鹽，再落2粒枸杞呢就可以飲噶啦。咁樣煲出嚟嘅四神排骨冬瓜湯啊，湯鮮美味，營養豐富，一旦飲落去啊，成個人都會精神晒啊！咁用嚟煲湯嘅啲四神湯料包呢，大家可以自行搭配啦。嫌麻煩又驚買錯嘅，可以學我咁樣啊，買呢種係提前搭配好嘅一整包嘅湯料包啊，入邊都係獨立細包嘅，真材實料，科學配比。每次煲嘅時候攞一包出嚟，簡單又方便啊。平時用嚟煲呢個白鴿湯啊、豬心湯啊、老雞乸湯啊，都係一樣好飲好使。趁住廠家搞緊活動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老友嗱臨帶翻屋企試一試佢啦。